維修扒路，修修補補又1年。呢部機新買嘅，睇下個標籤就知道啦。你睇下呢啲掣係幾新，用咗1日就唔得啦。所以有時呢個叫托奇啊，托奇整修修補補咁咪又用1年咯。你買部起碼都要3、5千啦，整一次啊先幾嚿水，整好就用得啦。